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Moses Tony，應該有2個月冇同大家做 YouTube 啦。今日我哋要自製斧頭，我調一調個鏡頭。哦，咁樣應該差唔多。首先我哋要120cm 間尺同埋一張廢紙。我先打翻廢紙先啊。廢紙先對接，然後呢度再接，完美。哎呀！跟住我哋用間尺喺呢度對準啲位啊！我覺得咁樣唔好啊，再睇下第二個步驟，或者可以喺裡面再加一張紙嘅，你哋想點就點。我加張紙。都一樣。呢個係完全冇危險性㗎，但係你做完之後千祈唔好傷人。打開呢度，再塞入去，應該咁。咁就應該會厚咗啲㗎啦。如果你想實用啲，可以加膠紙。係。咁我就將呢幾個位都貼晒佢，咁先唔會漏出嚟。其實係可以改裝嘅，喺呢度直接插入去就變咗個錘仔，但係我唔係想，因為今日係整斧頭嘅。跟住貼完之後，喺度喺大約呢個位之後又再貼膠紙。如果屋企冇20cm 間尺，都可以用15cm。30cm 就唔太好，因為太長。因為我呢把嘅間尺太重，所以我要貼多幾張。跟住你想貼後面都可以。需要多啲膠紙都就快用晒。咁跟住就完成。要想嘅話，可以喺裡面加把間尺嚟固定一下。15cm 應該得嘅，但係咁加完間尺之後，咁就太重啦，所以我唔加。呢把斧頭冇攻擊力㗎。我而家去切西瓜俾你睇，唔係切原子筆。係，你係第3定第4代？唔好切呢個，切書啦。Book, how are you? I kill you. 卡書。直接先剪咗嗰陣。你哋千祈唔好攞去斬樹啊！呢個好渣㗎咋。咁我再可以固定一下，膠紙用晒。
多謝收睇。